準新娘喺結婚之前都希望可以極速瘦身，以最佳狀態示人。蘇老闆蘇志威將會聯同 iDance 一齊舞出滿分，歡迎 iDance。Hi，hello， 大家好，哇 ，hello， 好熱鬧啊呢度，哇，好開心啊，見到好多一對一 pair 嘅，係咪準新人嚟㗎？係咪啊？立過去先。你夾硬及人嘅頭嘅，你係咪啊？呢度係咪啊？有冇準新人啊？係今年年底之前結婚嘅有冇啊？俾手睇下先。咁含蓄嘅你哋，大家都後生仔女，開心啲啊嚟啊！邊個會係邊一 pair 會將會係今年年底之前結婚㗎？恭喜晒你哋幾月啊？哇，好嘢！好啊！呢個月份好啊，又唔係曬啊，又唔係凍啦，啱好嘅時候嚟啦。Very good。仲有咧，仲有冇邊度啊？你都係咪啊？恭喜你啊！你幾時啊？11月，哇好啊！11月呢個月份咧，10月完咗之後到11月，所以咧亦都係非常之好啊！所以即係無論點樣都好啦，係將要計劃就嚟要結婚嘅，或者今日嚟到呢個Wedding Expo 裏邊，或者你做下啲 research 先，準備結婚嘅都係準新人嚟嘅啦，喺度咧都係恭祝大家先嚇。咁啊，我又覺得而家結婚咧好有福氣啊，因為咧入到嚟 Expo 咧就咩都齊晒啦，係咪啊？即係應有盡有啦，禮餅啊、場地啊、婚宴要準備所有嘅嘢啊、首飾啊，甚至乎大冚姐啊都有啊。所以而家你一入到嚟到咧，一條龍服務非常之好，唔使周圍行，又唔使周圍去格價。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而家結婚嚟講咧，結婚咧有個新趨勢啊！大家知唔知結婚新趨勢係啲咩啊？唔知啊？哇！阿蘇啊，其實呢邊知唔知啊？呢位應該係呢度大會位嚟㗎。瘦身減肥啱全中。其實點解會係咁樣咧？因為我最近咧好多時咧，我啲朋友結婚咧，我都問佢哋：喂，結婚有咩要幫手啊？要搞咗咩先啊？使唔使陪你揀婚紗啊？咁佢話：婚紗慢慢嚟就得啦，唔緊要。我最緊要就係修身減肥先。我梗係叫最靚先啦，係咪先？如果我肥嘅，咁我咪減咯；如果我係fit嘅，咁我咪要 keep 咯咁。咁我話你婚紗點幾時睇啊？佢話我瘦咗先啦。嗱，如果我瘦10磅咧，咪着呢一件；如果我瘦20磅，梗係着件最靚嘅啦。咁，咦？咁我覺得又係喎，係咪先？結婚就梗係用最好嘅狀態示人啦。咁但係點樣可以去到一個最健康、又最持久、又最經濟、又最好玩，又可以令到自己係最開心嘅咧？永遠都係一啲最實際嘅。亦都係最容易自己可以去負擔得到嘅，咁就係用一啲運動去令到自己可以最 fit，keep 得最好嘅狀態。咁其實講到最 fit、最 keep 得最好嘅狀態，其實我都唔差㗎，係咪啊？我都未算數啊！我啊真係拍馬都比唔上啊！有人話俾我聽咧，有時有啲朋友同我講咧，哇！你真係好啊，你10年不變嘅咁，10年不變都未算喎。有一個人仲緊要，我見佢30年都不變啊！呢個人係邊個咧？呢個人就係我哋 iDance 嘅靈魂之一，就係蘇志威先生，蘇 boss。Hello，犀利！咦話好似一個 catwalk 咁喎，使唔使行啲？catwalk，你咁你殺手鐧啦！要唔要啊？俾啲掌聲先，要唔要啊？佢真係好似 catwalk 咁喎。華麗明星賽啊嘛！好啦，華麗明星賽 pose。pose 嚟 pose。俾啲掌聲啊，叫下先得㗎！喂，平時你喺佢哋嗰啲演唱會，我見你哋嗌到掠晒地㗎喎，點解而家都問？不如啫，我哋企前啲啦，不如啊嘛，既然有 catwalk，我哋企前啲啦，好啊，企前啲啊，好啊，嚟。咁啊首先多謝大家抽空時間企咗埋嚟呢度聽下我哋講嘢啦，聽我哋傾偈啦。不過好似睇到啫，聽唔到聲喎，但係。俾啲聲得唔得？OK，thank you，多謝。嗱，蘇哥神，我知道咧。你哋一上到台咧，唱歌啊、跳舞啊、殺食㗎啦，即係無與倫比，冇得揮㗎啦。咁一定係咧，你 keep 得咁 fit 咧嚇，一定有你嘅秘訣嘅。喂，講秘訣嚟聽下先，點解可以即係咁犀利嘅你係嘛？其實
跳舞多啦，真係跳舞多啦。因為其實我喺05年，我記得05年之前咧，我哋草蜢咧好少喺香港出現嘅，咁周圍出去表演，出埠多嚇，咁咧就搞到自己咧就好似食下嘢又冇所謂啦，美食當前啊嘛，係啦。咁嗰陣時咧就即係個身材比較肥少少嘅，圓滿少少。係啦，跟住05年嘅時候咧，我因為咗要開我哋太陽舞啦，因為我95年開咗一次演唱會，我05年係10年之後開咗嗰次演唱會，跟住我05年，我係話唔得，我自己唔可以咁樣上台。咁所以我喺度練，我就每日喺度跳舞，每日跟嗰啲我嗰陣時排舞師咧，每日跟佢跳舞做運動，發覺原來我可以喺一個星期裏邊咧，我係由一個肚腩變咗6嚿腹肌。哇！係啊，好犀利喎！真係㗎！嗰陣時一路我真係每日做好多運動啊，每日跳好多舞，一路跳。咁你以前有冇跳舞㗎？其實我未入行之前我係唔識跳，唔係，即係你知唔知未入行之前咧係嗰啲咁樣紅漆漆咧，呢啲咧係完全唔識嘅，一啲都唔識嘅。即係我18歲之前我係冇跳過舞，完全。你係由唔識跳舞可以而家喺台上邊可以練得咁靚，跳得咁 fit 嘅。其實咧呢啲係即係勤力㗎，其實差唔多每一樣嘢都係嘅，做每樣事都係你只要你勤力咧就做到嘅。你諗下一個18歲18年來冇跳過舞嘅人可以。慢慢去一路去增值自己，去學習自己嘅話，就好似雖然唔係話自己而家跳得好靚，但係起碼喺台上面都可以識，都係識。哇！咁唔係個唔單止係嗰幾下㗎啦，係好犀利㗎啦。咁即係話由唔識跳舞嘅人，其實都可以跳到好似你咁好。係啊，所以我而家嗰啲朋友咧聽我話，如果你 I dance 開跳舞，喂我手腳都唔協調喎，跳唔跳到？我話你放心啦，手腳唔協調。我唔係而家要你一個professional dancer 啊嘛，其實跳舞咧係除咗做一個運動大家梗係注重減肥啦，呢樣嘢減肥。其實減肥之外咧，其實最主要係健康嘅，因為咧一個人咧唔做運動咧係令到身體好唔好嘅。做運動咧係俾你任何食咩嘢啊，食咩補品啊，或者你唔知有咩醫師啊，或者高人介紹你咩方法咧，冇用㗎，一定係做運動㗎。咁做運動之前點解我會揀跳舞咧？因為跳舞咧。我唔會好死板啊！佢係一個大量運動同埋唔會好死板啊！因為我以前我跑步機啊，或者我舉啞鈴咧，好似好死板啊，企喺度哇，好辛苦啊！唔持久㗎，因為好悶㗎。1個鐘頭咧對住幕牆咁樣傻咗咁樣，1個鐘頭咁樣都唔知做乜嘢。咁但係跳舞咧你唔同啊，你一路做運動咧，一路聽住音樂咧好開心。又可以減壓。又可以增加自信添喎！我都話除咗個身外邊啊，身體個咁樣肥咧，嗰啲咁嘅嘢咧冇咗之外咧，其實對嗰個健康好啦。第3樣最緊要就係咩？對嗰個精神壓力啊！好多時咧啲人咧好大壓力嘅，其實跳舞係可以減壓嘅，所以我就話咧跳舞真係好好嘅，即係你有齊呢3樣嘢嘅。不過唔緊要，而家大家明我哋跳舞咧，為咗減肥都唔緊要，遲啲佢哋就會知道，除咗減肥之外，嗰2樣嘢會喺度嘅。你 I dance 咧有個 slogan 咧就係 I dance I change，即係話只要你跳舞嘅話，你就能夠改變到任何嘢，裏外咧都完全可以改變得到。我都唔明點解啲人話跳唔到舞，我幾多 friend 個阿媽都嚟跳舞啊！即係好多啲媽咪級嗰啲咧，係啊，張去問下對方嗰啲啊，即係唔好意思啊，要爆咗佢啲嘢啫。係啊，即係啲媽咪級啊，佢哋幾多歲？大家我唔講，大家都估到㗎啦。即係佢哋都落得嚟咁樣跳舞，你諗下，真係初入嚟嗰陣咧都有啲古縮嘅，但係跳咗幾堂之後，哇！你估唔到啲 auntie 原來都可以咁放，咁即係話佢都得，我都得啦。死啦！唔好意思啊，爆咗我兩邊啲媽咪。係啦，想問下你咧，所以你就即係你做生意叻啦，咁所以你又將跳舞運動呢樣嘢就變成你嘅演藝事業嘅另一半啦。係啊。咁你又將舞蹈帶入去即係健身嘅動作帶入去舞蹈嘅 studio 裏邊啦。我仲知道咧，你引入咗我哋嘅 Zumba 添喎。係咩嚟㗎 Zumba？Zumba 其實咧係一啲有夾入咗一啲拉丁啊，夾入一啲Salsa 啊，有好多唔同嘅舞種嘅。咁Zumba 其實係一個世界性嘅舞步嚟嘅。咁我哋啱引入咗嚟香港，其實喺香港要教 Zumba 咧有2樣條件嘅。第一樣咧就係你個場地咧一定要攞到 Zumba 嗰個牌，你先可以喺嗰度教。第2樣咧就係你嗰個教師咧一定要上咗 Zumba 嗰個國際認可嘅課程，你先可以喺度教。咁所以你要2個牌都要攞晒。咁你有證書先可以。有證書，咁 I dance 一定要攞晒啲國際證書，我係國際舞蹈學校嚟㗎嘛。冇錯。所以攞晒呢啲牌㗎，咁所以如果係跳 Zumba 咧，就可以落嚟呢度試一試，因為我啱啱跳完 Zumba 都覺得好正呢啲 Zumba 嘅舞，但係咧。
如果講到舞步咧，點解我今日會喺度咧？其實講舞步係唔好嚟喺度嘅，因為咧我哋啱啱創咗一樣嘢咧，就話喺結婚前咧，每一個女仔咧都貪靚啊嘛，瘦身啊嘛。咁我就喺結婚之前咧做呢個瘦身嘅時候咧，可以落嚟呢度，因為我設計咗某一個舞步咧，係令到嗰啲新娘咧可以即係更加婀娜多姿，婀娜多姿妙調，即係可以着一件最 sexy 嘅冇錯啦，呢就係我最新嘅課程，就係希望佢哋喺婚前咧可以跳完舞之後咧，除咗啱啱我講嘅外表靚之外咧，佢仲有健康同埋佢嗰個精神壓力嘅放鬆，因為做新娘咧成日都話好緊張啊，好大壓力，其實嫁人咁開心都會大壓力，真係奇怪嘅新娘。咁我又想知咧，你 iDance 咧將會有啲咩新動向？iDance 就係而家我最主力搞緊呢個新瘦身嘅瘦身計劃啦。基本上因為我舊年3月係開始喺帝國中心開我嘅 iDance 嘅好1萬幾尺，即係全港最大嘅跳舞學校嘅。咁因為大家反應好好，大家好支持，咁我喺嚟緊嘅下一個月，我會喺香港島開分店㗎啦，希望大家繼續支持 ，thank you。希望大家啦，嗱香港咧，九龍都有㗎啦，跟住落嚟咧好快脆咧，咁會有新界區嘅。冇錯，好快新界區嘅。唔單止，唔知大人啊，我見你小朋友你都有兼顧到㗎。係啊，小朋友我今年因為我舊年咧其實做咗一個舞台劇嘅，一個舞台劇就係同保險公司做一個舞台劇，有100個小朋友同我做一個舞台劇嘅喺舊年嘅暑假，咁就係我哋每一個禮拜6、禮拜日咧小朋友嚟排練，咁我哋教咗佢好多舞台嘅技巧，其實最主要個內容唔係要技巧，我要佢哋呢啲小朋友咧幾歲小朋友咧要喺一個團體嘅環境之中學習點成長，同埋去做一件佢哋認為有意義嘅事，因為而家小朋友咧通常喺學校咧，除咗學校之外咧，翻屋企咧就對住電腦嘅。一個人對嘅啫。係啊，咁呢叫宅男啦。咁小朋友咧叫宅仔啦，宅仔。呢啲小宅仔咧，將會大個成長變宅男，宅男變宅佬，宅佬變宅公。咁啊，對宅公咧就變咗大家喺出街咧就見唔到人㗎啦。大家都唔識㗎啦，只係喺網上面就阿 A 同阿 B，阿1、2、3我識你嘅，不過未見過。你俾個樣我睇，其實都唔係你個樣嚟嘅，擺咗李嘉欣個樣落去㗎嘛，或者鍾楚紅個樣落去，咁啊扮係佢喎。咁啊變咗我就好想即係搞一啲活動咧，就係希望小朋友可以出嚟參與嘅，唔係淨係坐喺屋企睇住個電腦嘅。可以學合群啦，又可以自己同佢相處啦，又可以自律啦。背後個意義好大嘅，即係唔係話真係一個舞台劇嘅，背後意義好大。咁所以我朝住呢個方向咧，我今年都會暑假咧喺我新開學校之後咧，我都會搞一啲兒童班嘅，咁希望可以。即係男女老幼你都照顧？其實我照顧唔到男士，因為而家咧我 iDance 學校咧只係照顧女士嘅，因為女士咧上到嚟我度跳咧，我希望佢哋可以好安心嘅。你都唔想喺度咁樣扭下，突然有個男仔咁樣望你係咪啊？係咪先？咁唔緊要，你下一次開個專男士班咯，專男士學校啦，好嘛？有冇人支持啊？有冇人去啊？有嘛？專男士班係嘛？得唔得？得唔得？OK，其實都有照顧男士嘅喎，而家開始。喂，我又想講咗咁耐咧，其實我望住你咧，我覺得今日同你有少少格格不入。係咩？做咩我咁 casual， 你着到咁formal，好似新郎哥咁？你唔係啊嘛？今日係咪婚紗節先大家嘛？係咪婚紗節先㗎嘛？係啊嘛。咁婚紗節我而家着到新郎哥咁啦。咁其實咧頭先阿 Mary 姐話咧，我冇照顧到男士咧，其實我有㗎。我聽日就開張㗎啦。我聽日有間男士嘅禮服開張㗎。哇！係啊，你個版嚟㗎，唔怪之啲 fitting 咁靚啦。因為又行一次先，因為又行一次。我先，哇！靚啊！俾啲掌聲啦！你哋個個咁孤寒㗎。Thank you。其實頭先 Mary 姐話咧，我就係照顧女仔同埋小朋友啦。其實因為咧，我最近咧喺我哋身邊啲朋友好多人結婚咧，就係話俾我知，唉，我老婆咧啱揀咗幾萬蚊嘅婚紗，我乜都冇。一件都冇，我淨揀唔到一件可以睇得上眼嘅禮服。咁我其實唔係一個人嘅，好多個人話俾我知嘅。我諗下，係嘛？男士，喂，我邊度揾到禮服啊？
邊度揾到禮服啊？新郎哥舉下手係咪啊？新郎係咪淨係老婆靚晒，自己冇得靚啊？多數都係咯，係咪啊？呢啲新娘啊換幾件禮服啊，自己着嚟着去都係頂籠都係嗰兩件啊。咁所以咧，我決定咧喺婚紗街咧，喺金巴黎婚紗街咧就開一間專係做男士服裝啊！呢次唔做女仔生意啊，淨係做男仔生意。男士服裝嘅係啦，男士禮服專係租同埋度身訂做嘅禮服，淨係做男仔。不過我都有西裝啊，或者行政服啊、恤衫嗰啲都有。OK， 咁男士咧，你哋有福氣啦！嗱，見親佢着衫啲衫咁靚咧，我唔會差得去邊。我聽日咧就1點鐘開張，聽日開始擺售。咁如果有時間嘅，可以落嚟坐下嘅。每人可以去攞一件西裝啊！哇！送多士送嘅，入 Mary 姐數。冇問題，你哋中意就得啦。唔好講咁多啦，其實講咗咁耐咧，我哋今日最主要咧就係帶一啲舞蹈俾大家睇。冇錯。咁我今日咧着到咁樣咧，實在唔方便。咁不如我喺後面咧坐喺度睇下我啲學員咧，係啦，今日究竟佢彩排咗咁耐，練咗咁耐，由一個你哋話唔識跳舞嘅人，即係裏邊當中係有嘅唔識跳舞嘅人嚇，係入咗我哋學校學咗1年咁上下啦。咁就今日嚟表演，咁希望大家睇下咧，唔識跳舞或者識跳舞嘅人咧，點樣學完之後咧，跟住每年就會煥然一新嘅。冇錯，多謝晒，小波，Thank you，多謝。